喂，欢迎大家嚟到动漫绯闻啦！咁今晚第241集咧就有战国巴沙啦。咁啊，开始之前自然都要同大家讲下啲无谓嘢啦。收听嘅方法，你而家听紧直播啦 ，AC Rubbish Talk 啊，唔系一定要有 www 嘅 www.acrubbish.radio@gmail.com 啦。如果想同我哋 live chat 嘅话咧，就可以加入 MSN acrubbish.radio@gmail.com 嘅。咁啊 ，M 群 group 275180 at msn.com.cn 啦，欢迎大家而家 at 入嚟啦。咁啊，喂，有个。即系开始之前有个广告要帮手买一买嘅，保险定系医疗嗰啲啊？普通保险栋都讲你知啊。咁啊，吴明骑士都出咗啦，第二期。哦，咁快？系啊。漫画版。系漫画版出咗啦。咁啊，琴晚买咗翻嚟，不过未有时间睇。咁啊，应该都即系可以继续期待嘅。如果睇到第一期，都觉得即系可以接受。即系尤其我哋呢啲麻甩佬嚟讲，都可以接受啦。系啦、啊，好咁啊，广告我卖完啦。今晚呢我哋讲嘅题目就係战国巴沙啦，咁啊先介绍下自己先啦。大家好，我係漫游者。我係末日郎。我係父子。我有巴沙嚟嘅，咁当然要佢嘅敌对势力无双势力都应要登场啦。大家好，我係树黎。I am 啊。咁啊。咁啊，的而且確有巴沙拉就會有無雙。咁咧，今晚係咁插佢咯。我懂氣啦，係咁插佢咯。好，今晚就即係講下呢一套，究竟算係咩咧？一套動畫啦，係啦。我只能夠稱呼佢一套動畫嘅角度嚟望佢啊。係，我用動畫的角度。咪當係一個長篇連續每星期一次嘅廣告咯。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套嘢嘅誕生，我覺得某程度係因為推只 game 啊。呢、這個認同喎，我認同，我覺得係同呢個無可否認係同呢個 EF 嘅動畫係有呢個異曲同工之妙喎。呢、這個鬼子嘅陰謀。喂，咁啊，我其實就即係我都有聽勁 game 對白團或者之前有講過幾次，我對呢隻 game 即係真係好後先至即係中意呢隻 game。咁結果佢一出動畫，我其實就好有興趣嘅。咁我就即係。即系动画，我哋就唔会好介绍好多，即系喺边个台播啊，即系呢啲即系相当之无谓嘅，就唔系好讲啦。咁啊，都讲下，即系呢个古仔其实就真系相当之简单嘅啫，就系、是、一个恶搞战国嘅古仔。咁你即系喺个名度都已经攞晒出嚟俾你听，因为战国同埋巴沙啦，咁即系一个颠覆战国嘅一个古仔。咁睇落去咧，其实就即系分咗两部啦。第一部就系、是、即系我哋称嘅织田信长篇啦，第二部就系呢、這个。封神秀吉啦，咁佢有一句即系明对白啦，对住啲敌对嘅势力，我又唔系星星王，你又使乜咁惊咧？呢个系语长片对白。点解？咦，冇嘅咩？我翻译嗰个好似有。星星系俾人叫大猩猩，但系冇呢句对白。佢系冇自嘲过呢个问题。嗱，作为一个游戏嘅玩家同埋呢个两季动画完全追看嘅人士，我系好肯定系冇噶。唔系，都系边个字幕组改嘅？动废字幕组未有呢一句。即系迟啲可能系响海天堂嗰啲广告咧，系嘛？即系佢咪将即系胡须明将佢变成呢个雨场片版，咪有呢句咯。系啊，个封神秀吉成个石坚咁咯。系啦，咁啊。其实封神秀吉真系即系呢个好值得讨论嘅一个角色，因为我觉得佢真系好胶嘅。但系我哋应该先跟翻个流程啊。系啊，咁啊，你讲个流程即系要讲咩啊？第一辑咯，即系呢个第六天魔王咯，即系万众期待噶嘛。我就觉得即系直接讲个古仔，大家觉得好唔好咯？我就觉得其实第一辑好过第二辑嘅，我自己。我认同嘅呢个都系啦，因为好似完整一啲啊。其實應該話第二輯佢迷失咗，就係原本開開心心大家爆飛下啲兵咪算數咯，何必搞咁多戰略呢？哇！呢個真係即係 marvelous 嘅設定嚟㗎嘛 ，marvelous。咁又唔可以咁講嘅。如果由一個比較技術層面啲嚟講嘅，其實第一季其實會偏向似翻話佢原本原作遊戲嗰個 style 嘅，但係你話第二季動畫其實就牽涉太多戰略向嘅，反而就會變咗好似佢嘅對頭啦，即係無雙啦，無雙點衰法啊？無雙點衰法啊？梗係衰在嗰啲咩第四人加入咗啲所謂嘅戰略據點嗰類啦。其實佢加入咗太大部分嘅一啲全國性地圖戰役咧，咁就變咗掩蓋咗個人因素，就成為呢個第二季敗筆嘅一個問題。但第二季係咪即係無可避免？因為佢加咗即係面具男。足中半兵卫，咁所以就夹硬要即系懒系好多计谋。咁你第一辑冇噶嘛，即系一味热血打到即系好开心噶嘛。其实佢只系为咗得到片仓鼠十郎嘅爱啫。喂，第
第二集基本上都是讲佢两个啫。喂，我哋咁样讲落去就变咗第三 part 要讨论嘅嘢。超市，我知道佢嘅战略嘅本质啫，其实系。唔系嗱，如果以正常追完第一集嘅fans 嚟讲。如果第二輯你延續翻用第一輯嗰個手法啊，就係、是、成班人追住啊信長個尾巴嚟打咁樣，咁係受緊悶啊！第一輯啊，信長、oh, okay. 打信長嗰時候，即係第二輯唔應該係重複一個同一個做法噶嘛，而佢亦都多少用翻當其時正史嗰度啦，即係大家唔同勢力啊，包圍網啊，關勢係咯，即係佢可能想。即係將個風格變一變啦，但係問題係佢用得唔夠好啫嘛，尤其是嗰個人物出場啊，嗰、那個氣氛啊唔夠平均啊，有啲人物又太遲先至出現啊，即係係咁樣搞位樣啊。其實當初佢個 idea， 我相信係一個唔錯嘅嘗試嚟嘅。嗯，我覺得始終係因為佢 control 唔到話，其實第二季多咗太多嘅人物，同埋一啲原本佢要令到木局部分嘅人物就係退場先。再去講其他角色，但係佢又要重新再鋪排過，佢又冇辦法，佢又唯有夾硬嚟啦。咦？但係其實即係我自己嘅諗法就係、是、會唔會其實就係因為反而第一季咧，佢係主要角色其實係比較少一啲嘅。係、嗯、啊，係啊，所以個感覺就係、是、即係感覺比較聚焦，就係、是、一套即係愛情小品，即係紅藍嘅愛情小品。就比起第二部咧，即係太多線啦，个个气氛都好似好短咁样，唔系，其实呢个系好正常嘅关系嚟噶。嗱，谂下第一季，嗱，好明显嘅同游戏比较似嘅就系呢个封神，唔系呢个伊达正宗啦，同埋呢个真田恒川啊嘛。咁两个人啊，相相对对非常之开心啦。咁但系去到第二季啦，正正好似呢个游戏嘅第二部分咁样啦，变咗三主角，突然间多一个叫前田庆次出嚟，死啦，三个分唔匀啦，点算咧？百合床啊，唔系啦，变咗唔知咩床啦，跟住就唔知点算啦，所以咪唔好睇咯。人物多其實就應該是多啲唔同嘅互動，因為佢第二輯加嘅人物呢，你應上就係同第一輯即係大家擘開啦，唔好再淨係睇呢個大家所講嘅紅藍之戀啦，咁講下佢哋即係劈下腿呀、啊、其他外遇嘢啦。講得陸地多，梗係講下海好啲㗎啦，海談情浪漫少少㗎嘛。咁就多咗唱真樂部延伸出嚟。喺濑户内海谈恋爱，仲有想好浪漫噶，我多啲死喎！佢哋唔系想玩花嫁嘛？系咁啊，即系所以即系第一步就即系我哋讲翻啲正经嘢。第一步就即系主要就系讲十二集里面，或者叫十三集啦，即系有一集就叫做我当佢系 bonus 啦。十三集里面就系讲点样去对付织田信长啦。咁第二步其实就。我覺得嗰、那個因為中間又多咗好多唔同嘅人啦，咁啊又講好似頭先阿樹玲講咗有好多即係所謂嘅戰略喺裏面咧，即係個詭計啊，即係諸如此類，咁就去打下封神守吉啦，咁就會但係就冇反而冇咁聚焦啦。但係呢兩個故仔基本上就係咁啊。咁如果係咁樣啦，我哋都相信佢應該會有第三季，爭在幾時就係講呢石田三成同埋呢一個即係大咗嘅正太。千家行係啊。另外其實喺第一季嗰度咧。就除了伊達和真田這一對之外，另外還有他們叫老一輩的啦，就是這個武田信賢和上杉謙信啦。咦啊是的，你今天叫什麼名字？每日郎啊。不是春日郎嗎？不叫每日報。不是春日郎嗎？春日郎每日報。春日報啊，是我後宮裡面其中一件。嗯，一講到上杉謙信的名字就會很嗨啊，你這樣。唔係呢個係我哋電腦旁邊嗰啲聽眾嗰啲反應嚟，即係有啲玫瑰花出曬嚟啊咁樣。快菜嗰啲，但係佢哋睇唔到你件開胸衫喎，開曬啦係嘛？關我事啦都。剪開佢咯。即係除咗兩個年輕主角之外咧，佢哋嘅主攻啊，都係另外一個聚焦嘅地方嚟噶嘛。佢哋就唔中意玩面對面，佢哋中意玩遠距離的愛噶嘛。嗯系啊，啲上一辈嗰啲精神上面嘅深交啊，交流啊嘛，你中意异地恋啊，系即系好多剧情，其实喺第一辑度都系呢两位叫做战国大将，系即系叫做牵扯出嚟噶嘛。即系有冇啲sorry， 有冇啲感觉系其实即系就系由呢两位比较叫前辈啦，去带伊达同埋阿真田幸村嘅成长，即系第一部我有一种感，其实第一二部都有，不过第二部佢哋两个即系金草演员就比较少啲戏份。
嗯，但我覺得其實你話佢教到佢哋嘅就係點樣，總之打仗咧就一定要通知曬所有人嘅，即係話我幾時幾時吹雞一定要時間地點人物要齊曬，即係寫定光明正大啲。所以依家第二季佢哋一開頭衰曬就係因為阿風神獸吉佢唔跟呢套規矩玩，所以佢哋咪死曬咯。即係唔宣戰就贏。野猴子係咁啊，冇乜規矩。唔夠光明正大啊嘛。點解日本都有金山郊野公園嘅？唔係啊，嗰度係發源地嚟嘅咯，走咗嚟嗰啲香港係佢啲遺民嚟嘅，嗰邊先就係最正宗啊。咁所以第一輯其實佢入邊有啲信長咧，有啲戰略都係針對佢哋呢班即係互相對抗嘅勢力啊咁樣，咁變咗有一個似翻戰國嘅故事喺入邊咯。咁亦都加上咁，當然好多人其實就即係唔跟時序啊，或者佢嘅年紀咁樣去出場嘅。有啲大叔又變咗好後生啊，又好有型啊，嗱未出世啊，飛咗過嚟啊！上插唔知係咪跌咗嗰啲咩梁力全咧，男唔男女唔女咁款啊？同佢同佢個部下又夾啲戰國男師嚟嘅啫嘛！哇，咁鬼粗嘅嘢你講出嘅？嚇、啊，我係邊個啊？你又博佢唔到喎！喂，好啦，咁啊，即係都介紹一下啲主要嘅人物啦。雖然我估可能即係喺大家唔同嘅人心目中啲主要人物其實係唔一樣嘅。咁、我哋儘管都即係講下。唔係可以分下類先，可以話可格同埋不可格。係。咁即係得春日部係夾唔到。阿屎都夹唔到噶，啊系，仲有龙基都夹唔到，系啊，系啦，咁啊，仲有个俾人遗忘咗个萝莉，不过冇出动画，冇咯，佢喺动画度冇出现，系啊，冇啦，点解咧？系版权定系咩问题？应该唔关事，佢嗰、那个因为其实佢系一葵嚟嘅啫，佢系一啲一葵嚟嘅啫，咁所以佢哋基本上就啲战国大名都出唔晒啦，仲出啲一葵嚟把咩？都已经太多人啦，仲加冇啦。你谂下嗰年第一季传教阿传、教士同埋阿撒比教啊，系啊撒比教。同埋另外嗰个叫咩名咧？一向中啊，阿本人本源治阿、本阿本源治嗰边啊，都系出得即系好少啫嘛，要请佢拍戏都一早都不有出嚟俾个背影，你梗系死咗。系咯，即系阿织田信长攞把枪，跟住两嘢怼冧咗佢嗰啲，其实好快。所以如果系基本上连阿萝莉唔出嚟，好合理嘅。虽然我知道你其实系问萝莉，但系个问题系本源治冇市场噶嘛，萝莉有市场啊嘛。系佢呢度睇萝莉都有市场啦，而家有妇女噶嘛。系咯，见过巴沙拉唔系打男嘅市场。我系叫你讲呢句啊！其实今晚其实今晚呢一个组合系错噶，因为呢套嘢应该系放女性睇噶嘛。但系呢今晚都有咁多男性讲，其实唔系好适合。好难保呢度有人有少女心噶，好惊噶。哦，有少女心嗰人冇嚟。讲咗啱啱讲咗嘢。春日郎有少女心啊！春日郎咪有少女心咯、啊。我成日睇四妹妹唔代表有少女心噶啦。好，见到啲心心。睇四妹妹系有童心啊。好，咁啊，喂，讲下啲角色啊。主角相信系我两个主角之中比较多人睇得起嘅，应该就系伊达正宗嘅。我其实中意真田恒川多啲。系啊，因为方面咧，因为我感觉吓。因为我开胸，系咪因为开胸啊？系啊，唔系我唔中意盲嘅，歧视身体，你都唔算盲，一半啫嘛。唔系因为我自己觉得真田幸村其实系相对嚟讲佢比较成长嘅，即系喺一二部之间系比较见到个成长。虽然佢嘅成长幅度好细，唔系佢因为系一开始我觉得佢低能系啦，唔系只不过你睇佢哋嘅成长嗰一部好似好高咁。只不過一個小學生終於發覺，咦，原來有啲咁嘅嘢嘅喎，原來殺人係唔啱嘅喎，哇，好迷茫啊，點算好啊？我唯有修練下翻去。即係大家有冇睇嗰啲日本嗰啲 live 嘅動畫？突然間見到佢廣告喎，有本雜誌叫《蘇難達》，跟住變咗成堆細路仔喺度叫住雜誌名嚟嘅，就真原係真田幸村睇嗰本啦。即小学四年生是啊即是真田幸村是小学鸡好明显是一个小学鸡但是他的行为啊因为比起伊达正宗即是我不知道可能我不是很喜欢伊达正宗的个性即是他那种你歧视他写的时候有高傲高傲是即是有些因为我觉得其实他未到那个 level 的即是他是未有资格去到那么串的我自己觉得因为你想想他在两辑里面重伤过几多次咧？佢重伤过好多次，即系不停要成日扎绷带啊，跟住把剑又唔见咗啊！佢玩属性啫，死身。佢知好得玩绷带，绷带即系自用上身嘅。系啊，咁所以即系我自己就会中意真田幸村多啲。咁但系我听你咁嘅感觉，应该系中意即系蓝色生死恋多啲啊。因为我未玩呢个 game 或者未睇呢个动画之前咧，本来都系即系比较对呢个幸村即系期待感高啲嘅，因为佢本来响历史上就系、是。
即係一员猛将啦，战国第一兵啊嘛，同呢、這个。三国时代的赵云是可以相映成趣的嘛，那我想着嗯都是差不多。赵云应该没那么聪明的。被人困了很多次。但是看完到动画之后我又觉得是不是制作团队对他没什么爱呢，所以硬硬将他写到卡卡地。其实可能是找了宝智的关系的，其实可能。宝智是连配音。宝智总受一落。咁之后在作品里面呢，我反而觉得伊达正宗即是虽然只是一个小小的地方武将大名，但是他那种咁嚣咁串的态度呢反而令人看得挺高兴的。应该这样说，你作为看一个武将其实很需要就是讲一种叫霸气的东西，你看到真田行川那种乸型的性格真的很不抵得他的嘛。其实他也不算是乸，他是最有气势功，是不是叫主公？是啊。他就是等人主公的嘛。你有道理的。成日都做瘦嗰个啊，系因为佢系瘦，所以佢咪要嗌人主攻佢咯。系咯，啱啊。系啊，佢冇讲错嘢。即系呢两主仆咧，睇到连个下人啊，阿座座如飞座座都睇唔过眼，滴晒汗。如飞座座系观众嚟噶嘛？你谂下，当佢哋嗌完主攻之后，跟住突然间就系一个好强烈嘅身体接触、啊，咁仲唔攻？肌肤之亲。变咗睇到有啲无言噶咯，一嘢冲埋去弹开几远噶，你咁啊主攻几厉害啊！我冇买少年针好耐噶啦，我对呢热血笨蛋咧经验冇乜好感噶啦，所以感觉上我同埋阿伊达正宗嗰边咧，虽然佢成班手下都系啲不良少年啊，理应受社会歧视嘅，但系又几有情有义咯、啊。哇！但系你唔好话，有趣啊！即系佢嗰只马咧，哈利嚟噶，嗰啲神马。嗱，你唔有两条唔识喷气嘅蛇喉，系啊，同埋阿主公阿马武田信玄，佢嗰只马又系识飞檐走壁，系讲阿道国直接走上去噶噃。佢只马系唔系骑噶，系企噶，踩噶嘛，佢踩住两只马，两只马嘛。即系武田又系超人嚟喎，就咁企喺度咁样，佢又唔使捉住啲绳啊咁样，就咁企喺度，跟住又可以直接飞上去。你玩游戏你仲惊啊？上参系唔骑马噶，就咁行。所以我唔玩咯。唔系，但系我觉得其实你话伊达嗰方面，其实咧佢唔好话淨係單佢呀，係佢勢力裏面無論一隻卒仔呢你都好認得㗎，反而你其他勢力嘅卒仔呢你一望之後你就唔記得咗㗎喇。係佢嗰個係清楚，因為其實佢即係製作團隊將伊達正宗四個特別嘅，佢根本就係將佢 set 成為暴走族，即係一班暴走族嚟嘅，係呀，即係將佢 gel 到個頭好似即係飛機頭咁樣桑圓。好正嗰個。但我係好鍾意佢隻馬囉。系啊，即系成部哈利咁样，但系佢又从来都唔揸个病嘅。我觉得好似系有啲搞笑嘅圣诞剧咧，即系冇鹿咧，就攞啲驴仔啊，绑两支树枝喺个头度，绑鹿喺度扮，系咯，跟住绑坐喺条 pat pat 度，系咯，嗰度有绑绷带嘅，当帮啲马玩 cosplay 咁样。唔系，佢方便翻屋企之后，支绷带可以摆第啲位啫，自用啊，到时。唔系，始终佢似一个我哋睇咗个所谓嘅少年漫画嘅主角，即系佢又有挫折啦，又有成长啦。就當然成長都是跟恆川差不多了，都是少少嘅啫，其實就，但最比較本格少少咯，去比較，所以我想看動畫嗰陣時佢會比較討好啲咯。而且佢有個奶媽啊，片倉小十郎。我就唔中意佢有奶媽照嘛。咩主角情嚟噶嘛，唔少得噶。真系唔少得，我就係想少佢兩嘢。但係如果同樣呢啲組合計咧，你覺得係伊達同片倉呢個組合？俾你个感觉强啲啊，定系恒川同佢主攻咧？喂，咁调翻转，我系觉得我系比较中意，如果讲有趣嘅程度，我系中意有趣就出包，很有趣嘅。真田同埋阿武田嘅，因为点讲咧，种感觉咧，好似路飞啊，即系嗰种低能嘅感觉，好似路飞。即系喺你眼中佢主公就係呢個紅髮殺古斯啊，係啦，即係有少少咁嘅感覺。咁當然即係路飛同阿殺古斯冇咁樣互嗌到，係啊。咁反而就係、是，我覺得係武田係真係有教到真田嘢咯。即係真田學武都係另外一回事啊，但係武田係有嘗試去教佢點樣去成為一個真正嘅武將。但係伊達同埋片倉小十郎之間嗰個就真係，即係真係一個黑執事同埋少少嘢嗰個那個感覺咯。係啊，即係。俾我印象，其實伊達係即係相對好冇用，但係因為佢知道佢背後即係有個一正一反，即係龍之有目咁樣。佢比較隱晦式咁樣同佢，即係佢唔會實際講咩，佢用例子講俾你聽咁樣。我唔直接同回答你，我叫你用例子講。佢次次都係你
喺劇情裏面都係㗎。阿、啊、蝙蝠小人受咗傷之後，跟住阿伊達會問佢點解㗎嘛，跟住佢係用荔枝答翻佢㗎嘛，佢冇定面話過俾佢聽點解喎。呢啲先叫高招啊！即係吊下你人先。果然係成功男人背後嘅女人啊！奶媽啊！仲會閒來無事做，走去種下菜啊嗰啲嘢。好啊，即系，但系几好男人、啊，我觉得。但网友啊 Ricky 都有讲过，其实幸村都有个奶妈嘅、嗯，就系、是、袁飞咗咗，系啊。佢呢个唔似奶妈，似系亲生母亲，但系唔能够相认嗰只。即系预场片咧，卖咗个仔俾个大户人家之后，成日都离远望住佢。唔系喎，佢成日跟住阿春日嘅啫，佢唔系成日尾行你，跟住你调翻转想 doctor， 佢尾行你太多，於是你转移视线，将佢改做第二个掩饰你哋嘅关系啊。只不过佢老豆话我系一只冇脚嘅雀仔，所以你唔能够停留喺度。哦，所以要发明嗰个滑翔纸要乜嘢？错啦，真系冇降落嘅喎，啱、啊。喂，但系对于除咗呢扎人物，信长嗰边嗰几个。角色咧，龙基、深蓝丸、明智光秀、阿史咯，仲有，但系个个都唔提阿史个老公咯。浅井长政，所以我哋净系讲四个，我唔好记得个名啊，真系。浅井长政，我觉得阿史真系嗰、那个欠打咯。喂，我真系有呢种咁嘅感觉，我好似佢第一次出场喺第一部，应该系第四五话左右，我冇印象，大约系，哇！揽埋成晚成场戏，我有谂，其实呢个配音员其实咪净系配咗一句说话啫。就是 comment 得晒，成场咯，系咯，佢冇嘢讲喎。咁啊，嗰啲经典嗰啲悲剧嗰啲日剧女主角咪落雨同喊咯。但系我觉得最悲剧系佢个样咯，动画版入边系啊系啊，好悲情啊，成日个样都系歪晒，白面所以佢笑喊啊嘛，个样都歪咗咯，我歪咗用。我原来系焗住嘅。哦，即系胡杏儿个要滚到系呢个原因，个样唔系咁。即系你谂下，佢而家即系阿史，其实佢嗰种个性。好明显系参考，或者系绝对系向韩剧嘅一种讽刺。唔系，啲女主角咪个个都系咁喊，同埋 sorry 啊。四恋啊嘛，冇办法喊咯。唔系我，成晚都系咁。你错啦，阿史其实系第二单游戏移植过嚟噶，唔系巴沙娃原创噶、啊。你睇下佢几多捉手。哇！唔好讲啲太重口味啊。过错牌啦。吓、啊，唔系啱啊！即系如果真系今晚唔系劲 H 水爆团，你咪开先，我咁嚟噶，我冇所谓噶。即系如果真田幸村系战国第一兵咧，咁阿史就肯定系战国第一怨妇咯，即系几攞命。系第一捉手，都好统一啦。佢第二季继续幽怨佢，佢唯一捉强哥都系继续幽怨佢。我就真系话，我喺度真系谂，佢系咪真系死咗？冇，第一部都仲话即系似翻个人啦、啊，但系第二部佢真系似只鬼噶。佢话佢系鬼我信啊，但系其实似翻游戏个性质嘅，我第一话见到佢咁少捉手，其实我好服嘅。你游戏佢出嗰啲招，全部都系怼下怼下啲手啊。但系第二话佢嗰啲，你所讲嗰啲咁嘅所谓嘅捉手系唔正常嘅，真系只话喂捉手就唔正常噶啦，你正常噶？佢变咗 boss 级嗰啲提升咯。收咗大家嘅意见，所以第二出咪加翻啲。喂，佢点解超自然力量嚟嘅？我真系睇到话，喂你出现超自然力量，而家话俾你听，我原来我未死。嗱，咁你肯定冇玩个游戏啊？有边招巴沙华招你唔觉得超自然嘅？呢度睇紧巴沙华啊嘛，梗系超自然啦、啊嗯，全部都超自然噶啦。阿秀吉个招投技咯，比较正常人可以出得到。咪或者其实我哋讲下，喂，其实系咪真系有死到咧？好似冇死啊嘛，冇死。但系佢第一辑将好多讲到好似死咗嘅人，后来都出翻噶嘛。特传家康咯，都好似话濑嘢噶嘛。嗯哼。所以但系又唔知佢咦又出翻嚟嘅，点解嘅？佢好似第二部有好多人都出翻翻嚟啊。系啊，嗱，仲有本多咯，仲要成长埋咯。系咯，本多啦，呢件高达俾人拆散就可以砌得翻。系咯，系一即系第一季佢最惨咪佢，明明俾龙基炸爆咗噶嘛，作为一部高达，咁我要爆啦。咁由0079到而家高达都唔知道出咗几多部啦，咁系好合理嘅事。我知佢系边部咯，佢系 wing 嚟，系咯，咁中意自爆嘅。但系点解德川家冇爆飞咗个沙漠度？即系佢除咗个面具之后，原来系阿基拉大神嚟啊！唔系佢除咗个头盔咯，佢咪爆走咗个头盔咯？到第三集嘅时候，喂，咁啊，讲翻个，我觉得佢都即系我唔知点解佢会被称之为主角。其实佢一路都系即系不断咁喺度奔走嘅啫，喺成个作品卖噶，系咯，跑腿一号，前年听次，跑腿一号，系咯，不停咁走嘅啫。
其實佢擔當個位，其實你可以話係一個說客嘅角色，但係咧佢呢個真係好碎喎，聯絡員咁樣咯，雜碎客。係佢嗰個劇情嗰個戲。佢唯一嘅優點係乜嘢呢？佢永遠係跑曬成個日本嗰下咧，佢係跑得非常之快嘅。你當你喺彈 A 嗰度見到佢，即係彈 B 嗰度，你又會再見到佢噶啦。我知佢攞嚟做乜啦？大家有冇玩遊戲啊？叫全國制霸，佢就老咗啦。佢做翻之前信長計劃嗰樣嘢啊！我懷疑佢係參考陳某啊，佢咪有十全慶次咯。其實佢有十個喺遍佈全個中國，其實啲警報者嚟㗎，係啊，個個都係咁嘅樣啊。所以你以為即係慶次？咁佢真係去過金沙公園喎、啊。我初頭其實即係都幾期待慶次，因為隻 game 裏面慶次係幾好用嘅，即係我亦都好中意用呢個角色嘅。我當年第二代佢俾我個特點就係慶次嗰把刀啊。系啊，有个锁匙扣噶嘛？我冇啊，因为我系好后先买嘅。佢有五把嘅，哦唔系，我系买英雄外传嘅，咁、哦、所以我就冇啦。嗰把咩特别嘅？佢有几款嘅，有个六爪流啊，咁有个，咁我抽到嗰个系庆次嗰把嘢咯。系啊，佢只喺只 game 里面其实佢好用嘅，咁佢嗰啲关卡其实亦都即系好愉快，同埋好开心啊，即系玩到好开心啊。咁所以我初头对庆次呢个角色有啲期待，咁点不知系令我好失望咯，即系。見到條女又唔敢溝啦，跟住又淨係識得即係喺個即係呢啲唔同嘅片場裏面走嚟走去啦。基本上佢係冇發揮過，即係如果我哋知即係覺得作為當時嘅天下第一傾奇者，咁佢應該有翻咁上下實力嘅。但係其實佢係好似一場都冇打過咁滯。嗰陣時玩呢、這個光榮嘅戰國無雙咧，將佢嗰個定位係日本嘅女部啊嘛，係咯，所以一路。加上獅子頭，睇落巴之興次，我覺得呢條友好猛料喎，但係估唔到巴沙拿入邊即係四圍閒氣啊，即係搞下啲家族情懷啊，口退一號啊，有啲似係睇《同一屋檐下》入邊嗰啲劇情咁樣。其實作為一個遊戲嘅玩家嚟講，其實都會幾無奈，因為其實你話兩大主角呢、這個伊達同真田都會多多少少見到啲原作嘅招嘅，即係我記得第一季真田有嗰、那個火車嗰個轉轉轉啦，伊達更加多啦，淨叫埋一招名出嚟。係佢叫埋，但係興次死火。招都冇出过，边度有招俾我睇咧？系啊，所以即系比起其他角色，佢只猴子系有食过招嘅，反而你只猴子抢戏啲。我估都唔单止只有我哋啊，系啊，包括即系有啲网友都觉得即系都好失望啦，对于佢气氛啊系唔够多，同埋有得出但系又浪费咯，即系应该系俾啲再重啲嘅戏去担。第一部佢。除咗拉屎去到，其實第一部冇咁重，其實佢最主要嘅責任真係拉屎吹雞嚟幫拖啫。係啊，長征佢真係佢真係叫做統一戰線嘅其中一個重要人物。但係你見到喺動畫裏面嘅表現咧，其實嗰個就唔係佢嚟。其實純粹因為佢係受吉有關人士啫。咁所以咪俾多啲氣氛佢咯。同埋佢永遠喺第二部，佢永遠唔死原因就係因為秀吉係我個 friend， 同埋我同另外嗰邊有好位 friend， 咁啊自己都唔使死嘅。佢就係即係想有目的啊嘛。中介啦，因為唔可以打死裁判啊。哦，即係佢會有比分嘅啫。係啊。哇，咁好重要喎、啊。佢要數夠十下，數要做手十下，所以唔可以死住。所以即係慶次呢個角色喺呢部作品裏面完成，即係令我即係非常之失望嘅一個角色嘅。但係佢作為一個，但係佢係主角嚟嘅喎。係啊。咁但係反而敵方嗰邊明智仲搶戲過佢好多囉。明者第一部嘅時候。明者第一部佢做過啲咩呢，咪就係整傷過武田信玄囉。即係打爆咗個水爆。有奸笑囉。係囉。嘩經典嚟㗎啦，遊戲最鍾意㗎啦。我啲浪費咗最後本能子嗰段㗎其實。好草率囉，過咗囉其實係。因為不過其實冇辦法嘅，因為其實主要已經個視點唔係喺佢嗰個位啦其實。即是要落雨收柴，总之就是要谷红蓝走去打织田信长，即是谷到呢度就当赢咗啦。咁但系就即系我觉得，所以其实佢本来第一部嗰个焦点都清楚嘅，就是一开始拉埋真田恒川同埋伊达走去打，我几惊你话帮佢拉埋天枪啊！其实已经做到咗噶啦，喺动画之前已经做到咗，但系佢冇派片，已经系啦，系啊，一开始已经系噶啦，佢哋系即系。自從一出世就在埋一齊嘅，所以唔需要喺動畫先再啦。一見鍾情我覺得睇動畫嗰陣時就再加上佢真係好似第一幕第一話，佢第一話嗰陣時咯，一見跟住之後我都覺得佢兩個真係係啊，即係隔咗一下
跟住就话诶、哎，我系你嘅，你系我啊。系啦，已经认定咗咯。系啊。总之，武田信玄不断喺度即系帮佢哋泼行把大葵扇，怂恿佢咯，特登制造机会俾佢哋独处，有乜办法唔拉埋啊？唔系，其实唔关事。事先计划咗。佢要同阿上杉去独处，所以。你細路仔唔好喺度阻住大人做嘢，細路仔嘅過去。大人場有大人場做嘅。喂，咁我哋講下片倉小十郎呢個奶媽。佢、第一輯嗰陣時估唔到臨尾都搶到啲戲喎，即係就係明智特登留俾佢去 KO 㗎啦。嗰段我覺得、打得幾精彩㗎。唔係啊，其實佢對係咪唔係金川議員重永久壽啊？嗰段其實都已經俾咗一個俾個位佢上。即係 solo 位嚟㗎喎。係啊 ，solo 位嚟，因為嗰度其實喺。都有啲似翻隻 game 其中有一关嘅，就係阿重永久壽走嚟、即係打爆你兩道門，你要去即係左右兩邊走嚟走去，跟住又要去救人啦嗰一段嘅。咁但係就調返轉佢去佢去救人啦，同埋佢去即係俾一啲寶物佢。咁同埋佢嗰关呢，因為咪擺返啲會噴紫色煙嘅鈴喺度嘅，就比較同隻 game 啲其他一啲輔助嘅嘢拉得上多啲關係。因為去到第二部其實已經好冇乜呢啲咁樣同 game 有。因為重永佢個角色係比較佢鍾意點就點㗎嘛，佢真係。但我以為佢死咗㗎。我都以為佢死了，佢第二位又走。總之不過唔緊要啊，唔見屍嘅呢啲嘢就好閒嘅啫。唔係，可能見屍其實都冇所謂。咁我覺得呢個奶媽就即係唔知男人咯，似一個男人咯。佢算係咁樣啦，係咁多個角色啊，婆媽嘅男人咯，傲家咁樣。投資咯。即系我听到字幕第一刻少猴子，猴子揾翻兴趣啊！封神，所以估唔到一开头竟然暴落呢个伏线去捧呢个角色。唔，但系其实佢，我又觉得你话第二季里边，佢真系做一个望夫石，就比较即系我当然我唔呢、這个当然系足中本兵为佢嘅错啦，呢啲因为佢想沟佢啦，冇办法啦，呢啲嘢就想软化佢。即但系系定系想硬化佢？想佢對住正宗嗰陣時就軟，對自己嗰陣時就硬。唔係啊，我覺得應該係足中半兵為佢相信有日久生情呢樣嘢咯。太天真啦呢、這個。困住你先，跟住。其實大家有冇留意過足中半兵為基本上大部分時間都係好硬噶？點解咧？佢把武器係咩嚟噶？大家玩過就知噶。因為咪九節劍咯。咁啊係咯，長期都唔軟嘅，伸到直曬硬骨骨，仲曉轉彎添。牙刷啊！即系其实第二辑花，我都觉得系花咗过多剧情响佢哋呢两条友嗰啲拖拖拉拉。唔系，我就系明点解要咁多剧情系影翻个监狱就话点啫？你投唔投降啫？点啫？你投唔投降啫？每一次都系你啊投降啦！你啲讲晒有冇兵卫啲内心对白？系即系一戴住个面具就好似即系 S 咗，谂住不停咁 S 啊！女王啲啊，女王唔系揸住，其实好明显佢。爭咗一個道具，條鞭唔係條鞭，佢咪用咗嗰個九節劍嚟變咗咯，爭咗個高爾夫球塞落變咗小十郎度，然後你得唔得喎？就會受罰，受罰㗎啦。係啊，咁係啊。我驚你嗰個黑色緊身衣啊！佢嗰套白色嘅，差唔多啦。係啊，又緊身又現代，收曬腰喎嗰條。所以就緊到咳血啊！佢勒得緊得滯。佢真係話咳就咳㗎喎。咳血嘅嘢唔紧要嘅，唔死就得噶啦，系咪先？我呕到嘻嘻响响啊！真系。咁去到第二部就变成即系拆散晒啲人咯。角色系散，即系而且你话赖户伤害嘅伤红，完全系哇好流咯啲嘢，真系真系。佢我见阿长真嗰部原亲攞住个碌好大嘅又好粗嘅嘢，射咗几嘢，射咗几嘢出嚟之后，跟住就俾阿星星王。滑板嚟嘅啫，一嘢就 KO 咗，射击咁样噶，系啦，一嘢就 KO 咗咯，部嘢。能够相信一个玩滑板嘅人系能够打得人冇低嘅。其实应该系我哋回顾翻第一辑个尾嗰度咧，即系阿信长都要集合咁多人嘅力量先至可以 KO 到，但第二辑好似系破失晒啲平衡嘅，即系唔知佢哋系咪觉得即系武将嘅实力咧系唔需要去理会嘅，佢哋中意点写就点写。第一辑嗰阵时，但系唔系，我记得信长最尾个辑搞掂佢嘅方法就系几团光冲埋喺中间有座城，跟住座城有团光柱升出嚟，跟住话信长就死咗噶咯。但系之前有个条件系要牺牲咗呢个高达先噶嘛，爆咗佢，然后佢激发两个主角。唔系，其实我弹咯，跟住咪可以。我好想讲，即系头先阿 M 讲呢一句呢一段说话嘅意思就系话，其实。
系咪即系制作团队唔系好识画啲人打交？总之行埋就有几段光爆出嚟，咁样容易做啲啊？参考咗摄，男人系会化成光的。唔系男人嘅梦幻，最终都系要成为呢一个世界嘅光，照耀呢个大地啊！好，不如休息一阵先，我哋转头翻嚟继续战国巴沙啦。嗯